港嘅10幾蚊只係可以買到支水，呢度10幾蚊就可以買到成隻雞啦。上次我帶大家去咗山姆超市啦，今日我就嚟到深圳另外一家好出名嘅超市，我哋一齊嚟測評一下入邊賣嘅嘢係點樣嘅先。大家跟我嚟。我哋香港人咧好中意買瑞士卷嘅，我哋試下 Walmart 嘅瑞士卷啦，29個9毫9，每一片都係好厚嘅。你睇下，開頭我覺得山姆嘅29個9嘅烤雞已經係冇得頂噶啦，已經好抵噶啦。嚟到呢度20蚊都唔使啊，就有一隻烤雞啊！等我買翻隻先，好唔好食都要買嘅。我好中意食榴蓮噶，呢度19個9毫9，香港平極都要百幾蚊一個啦，我唔敢食幾個。呢度連牛奶都有好多嘅種類噶喎，有唔同嘅牌子啦。哦，呢個係7個9定係79？應該7個9啦。7個9就有一大盒嘅牛奶啊！哇，呢個正喎，因為山姆咧有一個好出名嘅黑松露梳打餅，好多人買噶。我哋嚟沃爾瑪又試下佢嘅牌子整成點先。最緊要係呢度嘅價錢只係需要9個9毫子啫。哇，有佢啊！我呢一排喺網上面見到咧，呢個牌子嘅牛奶好火啊！等我試下先，都係9個9隻，9個9一大支，不過27蚊都唔使，就有咁大包。哇，比平時我喺火車站買嘅更加平，唔好蝕底啊！買翻包先，好抵啊，10蚊都唔使，正喎！士多啤梨乾唔可以再買啦，好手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埋單啦，睇下呢度幾多錢先。你哋睇下，我買咗咁多嘢，107蚊人民幣咋？我哋依家就揾個地方試下佢啲嘢有幾好食先。測評開始，等我試下呢一個 Walmart 烤雞先，價值19個9毫9，平就夠平啦。我哋試下佢味道如何？噔噔，色水就夠靚啦。等我試下佢隻雞髀先。佢呢隻雞比山姆更加 juicy， 更加多汁水喎。雖然隻雞係凍咗，但係食起上嚟都唔會好柴，同埋好夠味嘅。同上次我喺山姆食嗰隻燒雞呢，其實佢嘅調味應該係差唔多嘅，都係嗰一種味嚟嘅。但係我覺得山姆嗰一隻雞比較柴啲，畢竟佢都係10幾蚊一隻啫嘛，所以呢一個性價比都係好高噶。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。個個香港人去到山姆都好中意買瑞士卷噶喎，咁我哋就嚟試下呢一個沃爾瑪嘅瑞士卷，睇下夠唔夠冚先。咁我就買咗呢一個原味拼呢個 tiramisu 嘅味道喎，等我試下個原味先。好軟糯啊，奶香味十足喎。唔知係咪雪櫃嗰個溫度嘅問題，定係佢就有一種入口即溶嗰個感覺。山姆嘅口感咧就實啲嘅，佢呢一個咧就軟糯啲，奶香味足啲，再腍啲咯。等我試下呢一個 tiramisu 味。佢呢一個瑞士卷咧好足料啊，上面嘅咖啡粉滿滿嘅，同埋佢個 cream 咧奶香味十足，咖啡同埋朱古力味咧都好均勻，同埋唔會太甜。對甜品最高嘅評價就係唔太甜，唔太甜嘅甜品就係 No.1。呢個又係好火熱嘅黑松露梳打餅，等我又嚟測評下佢有幾好食先，可唔可以打敗山姆呢？佢呢一個係獨立包裝嘅，一包有3塊，好鬆脆啊！黑松露嘅味咧好夠，不過我覺得火腿味又唔係好足咯。其實佢係好食嘅，但我唔中意嗰陣味咯。我覺得如果個火腿味多啲嘅話會更加好。佢價格咧就好抵嘅，只係9個9啫嘛。但係我就麻麻地，純粹係我個人嘅口味。但係你哋嚟到都可以買嚟試下噶。等我試下呢一個奶奶 4.0 純牛奶，而家喺網上面大火啊！等我試下佢點解咁多人買先。即係生牛乳喎，我覺得如果雪凍佢嘅話，我會更加中意飲。但係而家飲都 OK 嘅，或者大家中意整蛋糕嘅都可以試下用呢一隻啊，因為佢奶香味好濃郁，好香口。純粹係我自己咧好中意食士多啤梨乾，佢仲有埋朱古力包衣嘅，等我試下佢好唔好食先。佢一包有6盒，包裝有幾精緻喎。咁樣一大包再分成6小盒，包裝費都可能用咗5蚊啊。不過我哋試下先，最緊要個味好食，係咪先？我覺得佢個士多啤梨乾啦，入邊有少少霉霉地啊，即係唔係好夠新鮮，可能擺得耐咗啲。我覺得可以有再好啲嘅，但係性價比咧就好高啦。如果你哋經過可以買下嘅，但係專登過嚟買咧就冇必要啦。咁我測評咗幾樣食物之後咧，我覺得第一名係呢一個瑞士卷，係最好味嘅。
大家嚟到沃爾瑪嘅時候，不妨一試啊！究竟內地仲有啲咩大型超市可以俾我哋去測評介紹一下嘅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聽，由你哋去介紹翻俾我啊！下集更精彩。